生蛇同我哋身體邊個臟腑有關呢？中醫又會點理解生蛇？究竟有咩治療方法？嘉賓又會介紹啲乜嘢針對生蛇嘅食療？想知就要留意一陣間嘅都市閒情啦。頭先咧就聽西醫講解過生蛇啊，咁而家咧又聽下中醫師嘅意見啦。坐喺我身邊嘅咧就係註冊中醫師關博士。Hello， 關博士。關博士，唔該晒你。係啊，頭先西醫有提過啦，即係生蛇咧同呢個帶狀病毒有關。中醫點睇啊？中醫裏邊咧有內因同埋外因引起呢個帶狀疱疹嘅。譬如內因咧，中醫認為咧就係脾濕健運，脾裏邊生濕底下佢就會外溢於皮膚，導致呢一種病啦。第二咧就係秋天嘅天氣肝鬱化火。咁喺咁嘅情況下，佢就會病毒外溢於皮膚。第三咧就係由外來感染啦。中醫認為感受外邪，亦都會引起呢種病嘅。咁喺西元610年前咧已經記載啦。咁佢喺《諸病源候論》裏邊嘅學説裏邊講咧，就話屬於係叫做蛇串瘡啊，同埋叫做前火腰丹。咁呢種就係中醫嘅論述啦。嗱，我嘅概念咧就係生蛇係皮膚病嚟嘅，因為成日都會喺皮膚發生啊，會見到。咁但係其實佢會唔會影響到五臟六腑嘅咧？其實有嘅。如果跟嗰個國家中醫藥管理局裏邊對於蛇串瘡嗰個診斷咧，我哋發覺最大嘅關係咧就係肝、膽同埋脾呢三個臟腑，因為佢哋各自會表現為一啲皮膚出現帶狀疱疹嘅疾病嘅。譬如係肝膽濕熱型嘅，你就會見到帶狀疱疹嗰個形狀咧，就係個包壁好緊張嘅，好似就嚟谷爆咁嘅樣子嘅。另外咧就係嗰個脾嘅問題啦。如果脾濕，佢裏邊咧根本冇氣谷嗰啲水泡出嚟，佢就會好似墮咗個水泡嘅樣嘅。咁第三個種嗰種咧就係屬於帶狀疱疹嘅後期啦。佢後圍神經痛期咧，其實屬於我哋中醫裏邊嘅氣滯血瘀型嚟嘅。咁佢發覺個帶狀疱疹已經治療好翻啦，但係就經常出現一種疼痛嘅症狀。咁中醫就係根據呢三個臟腑唔同嘅期間作治療嘅。我聽人講係即係秋天最容易係有呢個生蛇嘅出現，仲有冇其他即係嘅季節比較容易啲，同埋點解呢？其實有嘅，即係春同埋秋呢兩季咧，都係中醫認為生蛇嘅高峰期嚟嘅。春季咧其實係旺肝嘅季節嚟嘅，咁肝旺嘅時候就會令到肝火猛，我哋叫肝陽上亢啦，亦都可以誘發呢個病症出嚟嘅喎。係。加上春季嘅天氣咧，你發覺濕氣重啦，容易嘅傳染性高啊。咁秋天又唔同啦，秋天反而係肺旺。肺咧，我哋喺中醫五行學説裏邊咧係屬金嘅，咁佢就係金克木，木係屬肝嘅。咁喺咁嘅情況下，就導致肝鬱啦。肝鬱裏邊亦都會肝鬱化火，所以秋同冬同嗰個春季咧，呢兩季係高發嘅。即係兩種唔同嘅誘發方法嗬。係啦，係。但係最後都係生蛇。頭先咧，阿志文咧就同西醫傾偈嘅時候咧，就帶咗個江湖傳聞出嚟。咁咧就話咧，生蛇咧生到纏住條腰一個圈咧，就會有生命危險㗎啦。咁啊，西醫咧就話冇咁嘅事嘅，唔使擔心。咁喺中醫嘅角度咧，其實呢一件事會唔會發生嘅咧？因為喺嗰本古書嘅記載咧，距今都有成1400年歷史啦。喺中醫以前古代嘅記載咧，生蛇係會有死亡嘅機會嘅，因為以前啲人根本就唔知生蛇係一種帶狀疱疹引起嘅疾病啦。因為佢纏住神經根去生咧，一般嚟講咧，而家現代梗係唔會啦，因為大概7到14日啦，就算中醫治療方案都大概係呢啲日數會好得翻嘅。但係以前啲人由於唔知，佢生蛇跟住嗰啲神經根，沿住脊柱神經一路去，咁如果你捲一圈，咁佢有啲話蛇頭接蛇尾咬住就會有生命危險啊嘛，但係而家好少發生㗎啦呢啲。即係唔會延遲到佢可以生得埋，已經係醫好咗啦。其實真係好辛苦㗎。痛啊嘛，因為係啊，痛咁耐真係辛苦。但係中醫係點樣醫法嘅咧？對於生蛇係啦，佢會根據嗰個節律嘅。譬如中醫裏邊咧，你見到由於有1000幾年歷史啦，我哋嘅方法咧亦都多種多樣嘅。譬如有內服嘅中藥啦，有針灸嘅方法啦，有拔罐啦，有火針啦，有推拿啦。但係我哋喺點樣選擇嗰啲使用方法咧？我哋要根據嗰個病者究竟嗰個深入程度去到邊。如果譬如佢淨係喺胸口裏邊出現嘅，就沿住神經根嘅咧，我哋普通食中藥已經可以啦。但係如果佢發作得犀利啦，即係正氣不足，中醫講，咁佢就可能會前帶到連頸啊、眼啊嗰啲位置都有嘅。咁我哋發覺喺個頭面出現嘅係屬於我哋叫一條陽明經嘅位置啦。我哋會根據嗰個針灸嘅規律，我哋可能會使用針灸嘅方法，再內服中藥，令到條蛇咧大概都係用清熱解毒啊、瀉火啊、去濕啊呢啲方法咧，令到條蛇消失嘅。咁喺飲食上邊咧，有咩地方需要留意嘅咧？有冇話真係要戒口啊咁㗎？你發覺有啲人咧係
戒口都冇用嘅。有啲人咧就唔戒口都得噶嘛。但係一般嗰個就根據你究竟係咪經常捱夜啦。如果你係本身已經身體比較渣噶啦，你又捱夜又食煙又飲酒，咁你抵抗力一低咧，咁你就誘發出嚟噶啦。但係有啲人好捱得噶嘛，咁就戒口少啲。但係我哋有啲規律嘅，譬如咧，我哋紅肉裏邊，我哋會揀牛、羊、鵝呢啲要少食啲，因為係毒嘅物嚟嘅。如果水果咧，就揀芒果、菠蘿、榴蓮、竹筍呢啲唔食啦。其他就係分類嘅嘢啦，譬如薑、葱、蒜呢啲。咁呢幾樣我哋只要避開佢，咁你就算生緊蛇咧，都唔會誘發到佢好犀利咁出嚟啦。咁如果萬一真係生蛇，咁喺呢段期間，咁你有啲咩建議俾我哋可以食嘅有益㗎啦對身體？第一，一定要你睇下蛇嗰個去到嘅程度。如果仲係早期嘅咧，我哋仲可以用一啲藥膳食療嘅方法啦。但係如果唔係啦，你發覺生蛇已經去到差唔多有一隻手掌咁多嘅位置，咁梗係立刻去求醫比較好。因為我哋就算中醫嘅方法咧，由於我哋有節律去控制蛇嘅運作啊，咁你唔會令到佢話發作到成條蛇纏住咁犀利啦。咁你話食物嗰方面咧，其實你均衡啲。避開啱啱頭先講嗰種分類啦、火熱啦、辛辣嘅食物咧，其實大部分嘅食物都仲係可以食嘅。即係照日常飲食生活啦。所以要即係健康啦。冇錯。今日關博士帶咗啲湯水上嚟咧，係對呢方面有啲幫助嘅，係咪？係冇錯。我睇睇好嘛。咁第一款咧就係屬於一個叫做紫金解毒花茶，呢個係屬於咧喺生蛇嘅早期嘅。如果佢唔係生得好犀利嘅時候咧，我哋淨係見到有幾粒泡壁嘅，你又確診到係生蛇嘅咧，我哋可以試下用呢一個金銀花、板藍根同埋紫草，呢一類嘅系列嘅藥咧，係屬於中醫裏邊嘅消炎藥嚟嘅。咁你食咗之後就有清熱解毒、涼血瀉火嘅功效嘅。係，咁另外一款咧就倒翻轉啦，係屬於生蛇去到最尾嗰個階段啦。佢條蛇已經退咗啦，但係個神經痛仲未消失嘅，我哋叫後遺神經痛期。係，咁我哋可以選用一啲黃芪啦、蒲公英啦、地龍啦，同埋威靈仙啦。呢個藥材嘅功效咧，就有益氣止痛、解毒通絡嘅功效嘅，尤其用喺一啲神經筋痛嘅後期啦。蛇已經好返，但係就仲係有痛嘅感覺。呢個兩款藥材咧，都係可以入落個茶袋裏邊，將佢焗15分鐘，每一日飲用。咁最長咧可以飲1個禮拜嘅。有冇話體質方面我哋要留意返啊？體質方面，兩個係屬於良性嘅藥材嚟嘅。如果你去到，尤其是第二款啦，去到條蛇已經好翻晒，又冇神經筋痛咧，點到即止已經可以啦，就唔使長期服用嘅。明白。咦？咁如果我真係生蛇，我覺得好痕啊，有啲乜嘢可以俾我敷下咁樣舒緩咧？其實本應咧，我哋仲有一啲可以自己調製嘅一啲塗料啦。咁其實國醫大師咧有一條配方咧，就係用奇蛇，可以用30克啦。我哋用藥用嘅冰片。藥用冰片就唔係我哋嗰啲冰糖啊或者雪櫃嗰啲冰塊，真係一個化合物嘅冰片嚟嘅。我哋將佢攪爛佢，用攪拌機變咗做粉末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加橄欖油啦，又或者加麻油，將佢入落個樽嗰度。但係個比例就唔使好多㗎，藥材要多過嗰啲麻油或者橄欖油。咁我哋即時將佢塗喺個患處裏邊咧，可以達到有消炎止痛嘅作用嘅。其實咧生蛇咧會唔會復發嘅咧？會唔會好咗跟住會再生翻嘅咧？會嘅。尤其喺我哋身體咧，抵抗力低啦，同埋嗰啲季節性嘅影響啊，特別嚴重嘅。但係我哋發現咧，生蛇嗰個節律咧，你發覺年長嗰啲咧係會高發一啲嘅。譬如50歲打後嗰啲咧，由於嗰個歷史嘅遺留咧，你發覺中醫生蛇嘅歷史治療好耐啦。但係有疫苗開始打後咧，其實得20年歷史啫。所以我哋發覺嚟求診嗰啲人咧，都係50歲以上居多嘅。生蛇會唔會留疤痕㗎？即係你譬如啲女士咧，最擔心㗎啦，面啊、露腰露背咁樣點算啊？點算？一般如果你處理得好嘅咧，個蛇嘅疤痕自己會脫落啦。但係如果處理得唔好嗰陣時咧，嗰條蛇嘅疤痕就會留有一啲好似色素沉着啊，有個印喺度咁樣嘅。其實以前我哋中醫治療個方案咧，我哋會使用鑊蓋水啊。你蒸完之後咧，嗰啲鑊蓋上面倒汗水真係。其實嗰啲係蒸餾水嚟嘅啫。咁嗰啲係舒緩咗嗰個皮膚咧，嗰個疼痛啦，同埋嗰啲印嘅作用嘅。好簡單個用法，因為而家有一支支買嘅啦，你就唔使特登焗一啲鑊蓋水啦。我哋可以將佢敷喺一啲普通嘅，譬如紗布啊，或者嗰啲棉上邊啦，每日將佢搭喺個皮膚表面。其實嗰個方法咧就係一個滲透壓嘅方法嚟嘅。蒸餾水咧，其實就係冇溶液喺裏邊嘅。我哋皮膚表面就好多污糟嘢，或者裏邊嗰啲痕嘅位置啦。只要你將佢每日咁樣敷，就可以舒緩到個疤痕啦。
非常之詳盡嘅講解啊！今日唔該晒關醫師啊！咁大家咧都按照自己嘅情形啦去請教翻自己嘅中醫師啦。我哋而家休息一陣，翻嚟繼續有多時間請㗎。